想食乜嘢？我買咗我想食嘅嘢啦。好唔好食啊？嗱，我買咗我想食嘅嘢啦。嗰啲凍肉嗰度，和牛啊嗰啲咯，同埋呢個帶子買咗啦。禮品好冇？哦，咩雲吞啊？帶子雲吞配海膽啊！我今年係第2次參展嘅。因為呢個展嘅人流量比較大，可能係全香港最大嘅。我哋今次係賣松露醬嘅，亦都教啲人咧點樣去好簡單咁樣用松露醬做到好普通、好好食嘅食物。今次嘅人流好多㗎，係相當滿意。我有留意到你嘅廣告㗎，效果亦都相當好。好多人都知道嘅，好多朋友都知道你哋嘅推廣㗎。報紙其實我一早已經睇到㗎啦，好早1個月前有，地鐵都有，係相當廣泛嘅嚇。我哋今次公司咧係第2次參展呢個冬日美食展㗎啦。至於參加呢個次會咧，就係想咧提升我哋品牌形象，增加我哋嘅銷路。因為我哋紐西蘭麥盧卡蜂蜜咧係對個身體有好大嘅幫助嘅。係咁咧，我哋咧就做咗到好多嘅折扣啦。咁啊，例如有83折嘅麥盧卡蜂蜜啦。咁咧就主要針對翻一啲嘅有鼻敏感啦、胃痛嘅客人。咁咧喺我哋俾市面嘅我哋9間分店咧係做咗一個特惠嘅價俾我哋嘅客人㗎。其實人流係非常多嘅，咁啊多謝大會啦，今次舉辦呢個活動啦，可以俾我哋嘅客人呢就真啲接觸到我哋呢個紐西蘭嘅品牌。啲客人呢購買力咧都幾高㗎，咁咧針對翻佢哋嘅需要啦，我哋有唔同嘅產品。今次呢，因為咧集合咗所有嘅品牌啦，咁同埋咧我哋好多嘅國內客啦、香港客咧都係透過今次嘅展會嚟到我哋呢度，咁咧認識我哋嘅品牌，亦都增加咗我哋嘅銷路咯。最後咧就係去做咗好多嘅廣告啦，咁吸引翻香港，無論香港啦、國內外地嘅客啦，咁嚟到呢個展會，咁咧可以知道香港嘅唔同嘅品牌，亦都認識到我哋自己嘅品牌咯。因為我哋嘅鮑魚咧係自己品牌嚟嘅，咁啊想喺市場啱啱初推出啦，所以喺呢個展覽度嚟推廣，咁樣係增加個品牌嘅知名度啦。一定會參加啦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參呢個展咧，將產品推出市場咧係非常之有效應嘅。加上呢個會場咧做好多推廣啦，平面啦，好多電腦啊廣告啦，好多客人咧都見到咁嘅廣告咧嚟到購買嘅。係今次係我哋第1次參展，咁我哋因為有新產品推出啦，咁所以我哋想試下個市場反應，同埋俾人率先試食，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會擺呢個。擺喺冬季美食展入邊嘅係啦，咁因為今次其實我哋都係一半銷售，一半其實係為咗推廣㗎，咁所以我哋每日咧頭100位入場嘅人士我哋會派發免費嘅粒粒分子雪糕俾大家試食嘅，係啦。其實而家今日第3日啦，咁其實每日一開始開場嘅時候，大約3個字到，其實會派晒100份，咁其實到而家為止派咗300份嘅啦。又起碼俾人多啲認識我哋個產品，係啦，係今次都可以成功推廣到我哋呢個產品，同埋可以問翻客人佢哋嘅意見，咁佢哋俾評語都唔錯，咁所以我哋都會第日都會大量生產呢個產品嘅，係啦，係啦，主要其實係嗰入場單張其實已經有列明晒邊個鋪頭會有啲咩優惠啦，同埋嗰個一開始個介紹都好清晰。咁同埋另外會有啲新聞稿會派發俾各記者朋友同埋各大傳媒嘅，咁所以呢樣嘢好幫到我哋去宣傳我哋有嘅優惠咯，係啦。